Hello，大家好，呢條片係齋 talk 嘅，咁呢，就講下我嘅我個 channel 啦，同埋我自己嘅。咁我個 channel 呢，其實個名呢，唔係我 channel 個名呢，就唔同我個名嘅。我想講呢，我個咩啊嗰啲 nickname 呢，即係原本我想改到個 channel 個名呢，係一個 A3 阿軒嘅。咁呢，我以後都會叫翻自己做 A3 阿軒嘅。咁呢，呢個名呢係我啲 friend 幫我改嘅，絕對冇抄襲成分，冇呢個天然色素，唔係黐線，冇天然色，冇人造色素同埋冇防腐劑啊，無糖添啊，無鹽計無鹽得唔得？OK。咁呢，我就嚟緊拍啲片就打機片啦、vlog 啦、小遊戲啦。咁我就未必會拍 Minecraft 嘅，因為時間同剪接問題，同埋我唔係真係咁中意玩 Minecraft。咁我一星期會出大約3條片啦，可能少啲或者多啲添。咁我就係一個叫做一個準中學生，所以就一星期3條片或者2條片左右，對我嚟講已經極限嚟㗎啦，或者4條片啦，4條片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就講下啲咩好呢？諗唔到。咁我嚟緊可能會轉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即係轉咗個 channel 去，咁如果呢，我要真係決定咗啦，轉 channel 改名嘅話呢，或者改個第二個名嘅話呢，我會喺呢個 channel 度OK，繼續喺呢個 channel 度，係咯，喺呢個 channel 度通知大家啦，拍段片啦，好似今日咁咯。好啦，咁係啦，咁我哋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我 like and subscribe 啦。咁我嘅 IG 呢，就係 Avery 點串呢？大街 A 跟住 VERY 跟住空格大街 Y 跟住 U 咁樣咯，係咯，其實呢個我個名嚟㗎。好啦，即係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唔係今集嘅智障。好啦。